我淨係計較一樣嘢嘅啫，就係你哋喺個會裏邊係咪好開心？係，好開心。多謝。OK，恭喜晒！好多謝我香港同埋內地嘅一啲嘅粉絲們啦，唔單止係我內地同埋香港，其實喺外國嘅地方都有。今次嚟到亦都有馬來西亞嘅一啲嘅 fans 嚟，好開心！我係做一個中間嘅橋梁咧，去令到咁多個唔同嘅地方嘅 fans 一齊聚埋，而係大家好親切可以做到朋友，而一齊玩得好開心。咁我覺得呢度最吸引我嘅地方咧，一定係好多親子嘅設施，機動遊戲啦、滑雪場啦、卡丁車啦等等，所有呢啲地方咧，我諗係我兩個老闆啊嚇，佢哋非常之中意。咁我自己亦都好中意，因為取其平衡啊嘛。佢哋嘆，我都要嘆噶嘛。咁我覺得呢度飲食好方便啦，跟住亦都係我好中意酒店嘅環境嘅，即係一種好令我好舒服嘅感覺，好舒適嘅感覺。咁呢個一路我覺得係呢度反而係最吸引我嘅地方，就係成個 family 都好啱玩。